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呢一個 area and volume，area and volume。好啦，咁咧就呢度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咁條題目話咩咧？佢就話咧嗰個底 area 係144嚟嘅，咁即係嗰個邊長係幾多？當 A 啦 ，A 嘅二次等於144，咁 A 係幾多？開方144係咪？即係等於12咯，所以個邊長係12嚟嘅。另外咧，佢話個高咧，嗱個高唔係個錐體嘅高喎，係 VBA 個高喎。VBA 咧即係呢度 VBA，佢個高咧即係指呢度。咁就要嚟揾佢嗰個嘅正方形嘅，即係揾佢嗰個面積啊，揾佢嗰個面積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就而家俾咗個條件你啦，就係話呢個 total surface area 咧就係408嘅。咁 total surface area 就係咩啊？4個面啦，但係由於個底係 square 啦，咁三個人嘅面積咧係一樣嘅。咁我哋計啦，個底頭先係咪計咗啊？12嚟噶嘛，12。咁我哋就底乘高，高係 x 咯，底乘高除咩啊？除2，係咪一塊面積啊？乘翻幾多塊？4塊，再加翻下低個底面積144，等於幾多啊？題目俾你408咯，得唔得？咁你撳機就係幾多啊？6呢度12除2係6，6 4 24，即係24x 加144係嘛？等於408。咁你將個408減144呢度，408減144，再除翻個24，幾時係11嚟嘅？咁即係話咧，呢個長度係11啦。好啦，到 B 巴，佢叫你揾個高喎。嗱，錐體嘅高係點樣揾咧？嗱，呢個位置咧，而家我哋揾咗噶啦，係幾多啊？係11嚟嘅，11嚟嘅。咁我哋畫一個直角三角形就係咁啦。嗱，呢個中心點啊，咁樣連起佢。嗱，呢個90度嚟㗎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呢度係幾多啊？11。呢個啦，嗱全長咧就係全長係12嚟㗎嘛，呢度。咁啊一半就係6嚟嘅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用畢氏定理啦，計嗰個錐體嘅高啊。嗰個錐體嘅高我當 h 啦。當 H， 即係呢度。咁係咪有個錐體鐵三角啊？咁我哋咧就計啦，就係6嘅二次加 H 嘅二次等於11嘅二次咯。咁呢個121，呢個36，係咪？咁啊調過去咯喎，121減36，咁你可以計啦，121減36，121減36，開方。答案就係9.22啦。攞咗下數字3個位啦，9.22就係 correct to 3個 significant figure。答案呢個，咁啊寫翻單位啦，就係 cm 啦，得唔得 ？OK。好啦，咁呢個咧，佢話俾你聽有 solid，佢個 cube 咧係 A 嚟㗎，即係你全部係 A 啦嚇。跟住咧就 join 落去嗰個square pyramid，佢個高係6嚟嘅，即係呢個位係6。咁而家叫你揾個 A 喎，咁佢有咩咧？就話個 cube 嘅 volume， 嗱個 cube 嘅 volume 係咪 A 嘅3次啊？就係4倍個 volume of pyramid 係點計啊？咁樣括住1/3個底面積乘翻個高係咪6啊？咁你發覺啦，呢度有兩個 A 二次 A 3次就約咗 A 二次即係 A 啦。咁而呢度咧就係幾多？就係8嚟嘅，係8咯。咁答案就係8啦。好啦，到 B 咯喎，叫你求嗰個體積喎。咁咧嗱，你可以用翻呢一個啦，因為呢個就係嗰個錐體嘅體積嚟嘅。錐體體積喺呢度，再加翻嗰個 cube 嘅體積，所以咧個 volume of the solid 等於咩啊？1/3個 A 啊計到啦，8嘅二次再乘6，再加翻嗰個 A 係8嘅3次，咁你可以撳機啦。撳機即係等於8嘅二次乘翻2，加翻8嘅3次，即係640。寫單位喎，記住640個 cm 嘅3次咯。
得唔得？得啦嘛。好啦，呢個係好似個帳篷咁樣喎。咁佢就話咧，寫低資料先。呢個係10嚟嘅，寫咗啦。另外嗰個高係呢個啦 ，cylindrical。咁我而家叫你揾個容量喎。嗱，咁但係頭到尾佢有冇俾半徑你啊？冇啊嘛。咁你要自己叻咯。咁你自己叻啦。Let R be the radius of 咩啊 ？of the cone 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就係 R 嚟嘅咯喎。得唔得？咁我哋就話俾你聽 total surface area 啦，咁啊唔使計下低嘅，因為嗰個地下嚟㗎。OK， 下低個地下嚟嘅。咁你咧就計啦。帳篷即係嗰個斜面嗰度，斜面嗰個呢個，再加翻呢一個個圓柱體。咁啊，嗰個錐體會幾多啊？派 R L 咪10咯。係嘛？加翻嗱圓柱體個曲面面積咧就係圓周乘高，咁即係 R 乘2係直徑，乘派係圓周，圓周再乘咩啊？乘個5，得唔得？咁啊底唔使計噶嘛。咁啊 total 咧就會係168派。咁個派就約得嘅呢度，咁就約咗個派啦，可以約咗個派咁樣，跟住就係呢度啦，10R 係嘛？10R 加翻呢度都係10R 喎，呢度係咪160啊？結果20R 等於160，R 係幾多？R 係8咯，R 係8，但係未完喎，因為你唔係計 R，你係計個 capacity， 即係個容量 ，CAPACITY， 容量即係 volume 啦，咁你就計啦，1/3個底面積半徑乘半徑乘派，再乘個咩啊？好啦，冇 H 喎，咁你可以用錐體鐵三角，呢度係10，呢度係8，咁呢個高係幾多啊？咪就係呢一個嘅斜邊10嘅2次減8嘅2次咯，就係個高咯。再加翻下低個圓柱體就係咩啊？半徑8嘅2次乘派，再乘翻個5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呢一度你計一計先，嗱，俾你用派表示喎，唔得唔係冇得用派表示，係啦，冇得用派表示，係咪可以用派表示？用派表示，咁呢個計出嚟會係幾多咧？就會係128派加翻呢個320派，結果就係448派，寫單位就係 cm 3次。好，大家睇一次啦。好啦，呢條嗱，記唔記得我哋講過面積比？如果兩個嘢係相似嘅話，面積比係咪等於邊比嘅2次啊？係咪？咁如果我將兩邊都3次嘅話，兩邊都3次，咁呢度會係幾多次啊？6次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咁你記唔記得 volume 嘅比咧，係咪等於邊比嘅3次啊？如果我兩邊比2次佢，咁呢度啊，又3次又2次，係咪即係又係6次啊？咁你發覺呢度大家都係6次嚟嘅喎，你見唔見到？咁咪即係呢兩嚿一樣咯，即係呢兩嚿一樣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我哋計咧會題目俾咗 area 你，叫你計 volume， 或者俾 volume 計 area 你。咁你有咗呢條公式咧，你就唔需要揾邊長先啦，係嘛？咁你就睇啦，記住好易記嘅啫，就係面積本身，面積係邊比2次，所以你要3次。好啦 ，volume 本身係3次啊嘛，所以你要2次，咁乘埋咪會就係6次咯，大家都係。係啦，咁你而家可以用呢一個啦。嗱，因為條題目俾你啦 ，VP 個 curve area 喎，即係 A 啦 ，AP 係幾多啊？153，佢叫你計VQ area 嘅 Q 啊，唔知幾多。咁就俾咩你啊 ？volume 啦，佢俾咗 VP 你432，咁啊 VQ 咧1024，咁你用喺呢一度啦，就係咩咧？可以用啦 ，VQ over VP 幾多次啊？佢本身3次，即係乘2次啦，就等於 area Q over area 嘅 P，佢本身2次就乘3次啦。
好啦，咁 VQ 我哋要求噶嘛係嘛 ？VP 係幾多 ？VP 係153，幾多次啊？2次，呢度153嘅2次，等於Q 嘅 area 幾多？啊唔係喎，其實我哋要計 area 喎。再嚟講 ，Q 嘅 area over 翻 P 嘅 area 本身2次，所以乘3次啊。好啦，跟住 volume 就係 VQ over 翻 VP 2次啊，因為本身3次就乘2次。好啦 ，VQ 係幾多啊？1024 ，VP 咧432，要2次係咪？好啦，咁呢邊咧就 AQ over AP 有噶嘛？幾多 ？AP 係432啊，但係有個3次喺度啊。好啦，我哋計咗呢邊先，呢邊用計數機計一計先。1024除翻432，得唔得？2次喎。嗱，好醜怪㗎，答案係，但係你撳翻做份數啊，即係你撳出嚟好肉酸嘅，咁你撳翻 Shift ABC，即係你撳呢個掣啊 ，Shift ABC 撳呢個掣，佢會幫你化做份數嘅，個數好大嘅，4096 over 翻729，咁呢度係咪 AQ over 432啊？咁呢度有個3次㗎嘛，咁於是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就係要全息開翻3次啦，即係咁樣，但係記住喎。係3次喎，咁你撳機啦 ，Shift 開翻3次 ，answer 發翻做份數啊。哦，係16 over 9喎。好啦，咁即係 AQ over 432係16 over 9，咁你係咪要計 AQ 啊？咁你係16 over 9乘翻咩啊？432乘翻432幾多啊？768咯，答案就係768 cm 嘅2次啊。得唔得？所以你記住啦，呢條式，如果你要揾 area 同 volume 咧，就直接用呢條式咯。得唔得 ？OK。好啦，呢個平字頭體喎，佢首先叫你揾呢個平字頭體嘅 volume。咁我哋咧可以用呢個嚟諗啊。嗱，呢度咪12啊？呢度係咪18啊？呢個長度係5喎。咁我哋知我哋夠平字體咪要知道大嘅高啊，當呢個係大 H 啦。咁我哋用邊比例就係咩啊 ？A part 大 H over 呢個細嘅呢個就大 H 減5咯，等於咩啊？高嘅比等於大嘅半徑，即係呢個除翻細嗰個。咁呢個約咗6 ，18除6係3，呢個除6係2係咪？咁你就 solve 呢條啦 ，H over H 減5等於3 over 2乘過嚟啦，3乘過嚟啦 ，H 減5，結果咪3H 減15啊，2H，結果 H 幾多啊？15咯。嗱，我哋求到啦，呢個原來係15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要計個平字頭體就係咩啊？大公減細公噶咯喎，咁你寫下 volume faster 係等於乜嘢？1/3個底面積就係呢個啦。18嘅2次乘派，高係15喎，減1/3，底面即係12乘2派，乘翻個高係 H 減5即係10咯，15減5即係10咯。好啦，咁你呢個可以用計數機撳啦，撳一撳先呢個。好啦，我哋撳一撳啦，18嘅2次乘15除3。1620派，減嗰邊啦，12嘅2次除3乘10，480派。好啦，結果就係1620減4880，1140啊，140派，1140派，翻咗OK， 嗱，呢個平字頭體咧就1140派嚟嘅 volume VCT 係啦，咁但係唔係嘅呢個係 A part 啫，咁就有 B part 啦。B part 咧就係話佢將呢一個點樣啊 melted and recast 我講過就係咩啊？個 volume 一樣噶嘛 ，volume before 等於 volume after， 即係用完之後個 volume 啊呢個係咪？好啦，咁你就要計啦。咁咧睇先啊，呢度。
個平置頭體嘅體積係呢個啦，係咪？咁咧就等於個咩啊？等於個錐體喎，1/3乘底面積再乘個高，我當細 h 啦，就等於個1140派咯。咁首先梗係約走個派先啦，係嘛？咁啊計咗呢度先，呢度會係幾多？15嘅2次除3啊，75啊。H 1140係幾多 ？H 就等於1140除翻75幾多？15.2咯。答案就15.2 cm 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個佢話 total surface area 兩個球體係咁多，翻對 ratio of 大嗰個同埋咩？嗱，大嗰個我哋叫做咩咧？RL 啦，呢個咧 RS 啦。咁我哋有 R 啊，佢呢度用大 R 細 R 啊 ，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大 R 比細 R 等於咩啊？4:3。大 R 大啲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咁有咩條件咧？就 total surface area 呢一個喎。咁我哋係點計啊 ？total surface area， 因為球體嚟啫嘛，4πr 2次加4π細 R 嘅2次，係咪 total 等於3600派啊？好啦，我哋可以假設大 R 係4K， 細 R 係3K， 即係用中二學嘅嗰個叫咩啊 ？K method。4派嗱，其實有派約咗先嘅，你可以呢度係咪可以約咗先啊？即係咁樣嘅咯喎。嗱，如果約咗就係個4都約埋啦，好嘛？4都約埋啦，即係 R 2次加 R 2次，4就係咩？900係嘛？好啦 ，R 就 4K。細 R 就 3K， 係咪？咁呢個小心喎，呢個係16K 2次嚟嘅喎。咁呢個咧 9K 2次喎，係咪等於900？16加9係咪25K 2次啊？等於900。好啦，咁我哋計翻個 K 先，900除25再除12啊，唔係開方啊 ，sorry， 900除25再開方 ，K 係6嚟嘅 ，K 係6嚟嘅 ，OK。好啦，如果 K 係6咧，咁我哋就揾到啦。個大 R 係幾多？大 R 係 4K， 即係24啦，係咪啊？細 R 咧，細 R 就 3K， 咁就3618啦。咁兩個球體係咪都個半徑揾咗啊？咁我而家問你個 difference 喎，咁咪大減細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寫啦 difference 等於咩啊？你或者你寫 volume difference 啦 ，OK，volume difference， 咁就係咩啊？就係4πr 24嘅2次啊，減翻4π 18嘅2次。好啦，咁你可以撳機啦。俾你用派表示啊，俾你用派表示，4乘24嘅2次減4乘18嘅2次，幾多？1008咯，1008個派。1008啊 ，sorry 啊，佢係 volume 啊，唔係 area，sorry。volume 就係4/3個派嘅 R 3次，即係24嘅3次，減4/3個派嘅18嘅3次。再計過啊，24嘅3次乘4除3，18432派減18嘅3次。乘4除翻3，7776個派。好啦，咁你減一減先，18432減7776係10656，10656，10656派嘅 cm 3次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度點樣做啊？佢首先叫你求嗰個球體嘅 volume 喎，咁你計啦 ，volume sphere 啦，等於4/3個派嘅 R 3次 ，R 係幾多啊 ？R 就係3喎，呢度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計一計先，呢個就會係幾多？呢個4/3係36，
派 cm 3次 ，OK， 咁樣。好啦，跟住 B 咯喎，叫你計個高度喎，要計高度。咁但係嗰個 capacity 個容器 capacity 俾咗你㗎啦，咁就會係咩啊？錐體嚟㗎嘛，1/3個半徑乘半徑乘派再乘個 h， 等於題目俾你嘅幾多啊？120，係啦，嗰個120係咪？咁係有派嘅，你改翻呢度，呢度有派嘅呢度。改翻先，有個派喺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就係120派嘅。好啦，咁個派又係約咗佢啊。咁你計翻個 h 啦 ，h 咧就會係10嚟嘅，即係120乘3除翻36，係咪10啦？好啦，咁而家問你咩咧？佢話如果水連渦輪呢兩個加埋咧係200，咁呢個真係200嘅，真係200嚟嘅呢個。咁我問你啦，如果我拎走呢個波嘅時候，嗰個水位係幾多？即係新嗰個水位啊，呢度。Find the depth of water， 即係新個水位。咁你當新嗰個水位係 D 啦，你 let D be the water depth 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即係話呢個情況就係咁啦，將呢嚿啊，呢度呢個，好啦，你拎咗嚿嘢球體出嚟，佢就會得翻做咩呢？隻錐體嚟翻呢度嘅啫。而家要你揾嗰個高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假設呢個係D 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諗下啦，兩個加埋係200，即係水連嗰個球體。咁而家你拎走個球體，係咪冇咗球體啊？係咪應該係200減乜嘢啊？減嗰個球體，嗰個球體係36派嚟嘅。呢個係新嗰個 volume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咩啊 ？volume 嗰個比啦 ，volume 嗰個比。而家要求 D 啊嘛 ，D over 呢度啊 ，D 新嘅高度係 D 啊嘛 ，D over 翻咩啊？呢個 H 計咗係10嚟嘅 ，D over H 係咩啊？邊比3次係咪等於體積比啊？好啦，你拎咗球體出嚟嗰個體積係幾多？咪就係呢個咯，200，呢個淨係計水啊，200減36派。好啦，呢個 H 係代表咩啊？個容器嘅體積喎，容器嘅體積有冇㗎？有，俾咗你啊，120派咯，120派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就點樣做啦？我哋一次過寫，因為啲數係肉酸㗎啦。你有個3次喺度啊嘛，記住要開方3次喎，即係咁樣開方3次啊！呢度記得200減36派 over 120派，一次過撳機啊！再開方3次，咁呢個咪 D over H 啊？再乘翻個 H 10咯，因為呢個係10嚟㗎嘛，得唔得？咁你試下撳機啦。200減36派，除翻120再除派，跟住3次啊，answer 乘翻10，啱啦，答案就係6.13，三個有下數字。好，睇一次啊。好，咁呢條差唔多嘅，你可以自己諗一諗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做呢條先。嗱，呢條就點做咧？叫你揾 R 喎。嗱，如果我當呢隻角係 beta 嘅話，你可以點睇啊？你睇呢隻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，得唔得？嚇！嗱。我哋首先要揾咗呢條 MV 先嘅 MV，咁你可以用畢氏定理嘅，就係用畢氏定理就係點樣咧？就係 MV 嘅2次
加10嘅二次等於咩啊？26嘅二次，呢個不是定理嚟噶嘛？咁 mv 就等於26嘅二次減10嘅二次，跟住咧開方。好啦，咁你就撳機啦。26嘅二次減10嘅二次係幾多？576。576。開方咩啊？未開方喎，24啊。呢個24。好啦，咁原來呢個長度係24咯。阿 Sir 咁揾嚟做咩啊？揾個 R 咯。嗱，如果我哋睇呢個大嘅三角形，我哋用 sin 啊，sin 係乜嘢啊？sin 就係對邊除斜邊，所以我哋就有 sin 嘅 theta 咧，其實等於咩咧？10/26。咁呢個約解下啫，5 over 咩啊？13咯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個三角形喎，呢個三角形去 sin theta 係咩啊？嗱，呢個係 R 啊，咁呢個係幾多啊？呢個咪24減 R 咯，因為呢個全長24啊嘛，呢個係 R，咁嗰條邊就係24減 R，呢條啊24減 R，咁你寫啦 sin theta 亦都等於咩啊 ？R 除翻咩啊？24減 R。好啦，咁呢個兩個係咪大家都係 sin theta 啊？咁你就將呢兩個攞嚟計啦。咁即係 R over 24減 R 等於5 over 13，乘過去。咁就會13R 啦。呢個就係5乘24減 R，即係13R減24乘5係幾多？24乘5 120減5R，結果就係18R等於120。R 幾多？120除翻18，係啦。咁啊唔靚嘅 ，R 就係20/3，呢個啱啊呢個。好啦，跟住叫你計 volume of water 喎。咁嗱，因為本身係滿晒水噶嘛，係嘛 ？Fill up with water。咁啊，所以咧入邊嘅水同埋個球體加埋就係成個容器嘅容量。咁你就要計咯，計嗰個容量再減翻嗰個球體，咁你就會計到個水噶啦，係嘛？咁你可以計啊，嗱呢度 volume of water 等於咩？個容器就係1/3，底半徑係咪10啊？呢度半徑乘半徑乘派再乘24，減翻球體，球體幾多？4/3個派。R 幾多話 ？R 計咗啦，20/3嘅4/3個派 R 3次啊嘛，呢個3次。追睇就半徑乘半徑，係啦。咁呢個咧計出嚟有小數嘅喎，咁就係1/3乘10嘅2次，再乘派再乘24，減翻4/3乘派再乘翻20/3嘅3次，啱啦。3個有效數字就會係1270 cm 嘅 correct to 咩啊？3個有效數字咯。好啦。得唔得？嗱，咁其餘嗰兩條咧，你自己試下做啦。